係 Chloe 啊，今集會帶大家到廣州度玩。由於內容太豐富，會分上下集。今集除咗會分享我哋新年嗰時放煙花嘅體驗，仲想同大家推介一個超大型嘅商場，裏面有勁多唔同嘅玩樂場館，例如有冰雪世界、海洋世界、鬼屋、動物園等等嘅，真係瘋狂玩，一日都玩唔晒啊！當中仲有一個仿熱帶雨林嘅植物園，打卡一流。入邊呢仲可以近距離咁樣接觸水豚寶寶 Capybara。片入邊呢仲會分享我哋一啲訂飛嘅小貼士，想知道更加多就去片啦。Hello， 我係 Chloe 啊。Hello， 我係 Candice 啊。Candice， 我哋今日去邊啊？我哋今日去廣州啊。係啦，我哋咧諗住去廣州度過新年噶。我哋今次咧就揀咗去搭高鐵嘅。Candice， 你搭過高鐵未啊？我未搭過高鐵啊。係啦，我其實都未搭過噶。相信咧好多觀眾已經搭過高鐵噶啦，不過都同大家講聲咧，大家記住早1個鐘嚟 check in 嘅，因為啱啱其實我哋都見到啲朋友咧，其實會趕唔切入閘嘅。咁我哋咧其實今次去廣州咧，我就揾咗個地方啦，一站式咧就可以去睇海洋生物啦，有一個動物園啦，同埋可以玩雪嘅。Candice 興唔興奮啊？好興奮啊！好玩添啊，應該。好啦，咁我哋真係好期待啊！大家咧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話咧，記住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同埋 like 我哋嘅影片嘅。同埋記住撳鐘仔喎。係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就預備去 check in 嘅啦。咁我哋上車之後再同大家講啦。我要準備去搭高鐵啦，第一次搭高鐵。我哋已經上咗車啦，咁咧已經去到深圳北站啦。咁其實咧由西九去到深圳北站咧，都係大概係4個字左右啦。咁其實我哋上網睇過咧，佢係如果由西九咧去到呢個廣州東咧，係大概係1個鐘頭零46分鐘嘅，都幾快㗎。哇！咁快咧，我哋已經到咗廣州啦。咁我哋嚟到廣州東站啦。其實咧搭呢個高鐵都幾舒服噶。大家如果有機會嚟廣州咧，都可以試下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會住喺親戚屋企啦。咁所以就唔會同大家介紹呢個住宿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去佢屋企啦。我哋去咗親戚屋企放低啲行李咧，坐一陣就去食團年飯。今餐決定食好啲，去咗廣州酒家。酒家係廣州粵菜嘅老字號，有食在廣州第一家之稱。我哋去嗰日嗰晚呢，勁多人啊。可能因為團年飯嘅關係，除咗要預先訂位咧，仲要落幾百蚊訂嘅。我哋叫咗個8人套餐，有14個餸，再 extra 加多咗個枝竹羊腩煲，都幾豐富，味道係幾有水準，份量都幾多，但係埋單呢就比我嘅預算貴嘅，接近4000蚊人仔，圍翻呢就大概每人呢500蚊左右。可能因為新年嘅關係啊，不過我覺得嚟得廣州呢間都值得試嘅。我見網上呢唔少人推介佢嘅早茶，話點心幾有水準，可以考慮下平日嚟飲個早茶，食個點心啊！我哋而家去放煙花，大家睇下幾熱鬧。今日年29，我哋上到嚟廣州放呢個煙花咧，真係好激啊，超震撼啊，同埋係不斷乒鈴嘭唥咁樣嘅，好唔好玩啊？好玩啊，但係好驚。好驚，因為好近啊！上面個煙花超勁啊！覺得點啊？係咯，覺得點啊？驚唔驚啊？緊唔緊張啊？好緊張，超緊張。係啊，不過好靚嘅現場睇係，大家可以睇下，哇，好重啊！好靚啊呢個，哇係咯，呢個發射炮都幾靚喎。哇！喺度咧，有啊！哇，仲有啊！呢個紅色嘅今次係。紅色我仲驚，紅色我驚，我驚紅色啊！我企紅色。好好玩啊！應該今日真係好好玩啊！好，嚟啦，你揸住啊！見到啦，而家。
Hello， 大家早晨。Hello， 大家早晨。又到咗第二朝啦。咁我哋琴日咧嚟到廣州，主要就食團年飯啦，之後就玩煙花。Candice， 琴日玩煙花好唔好玩啊？好玩啊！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諗住去一個叫做正佳廣場嘅。咁琴日同大家都講過咧，入邊就有海洋館啦，有得玩雪，同埋有一個動物園嘅。咁我哋一陣帶大家睇下啦。大家如果想今次旅程呢方便啲嘅話呢，可以住喺廣州東站附近啦，搭高鐵方便，去正佳廣場都係好近，只係一個站。搭地鐵呢去到體育中心站 D3 出口行過去就係噶啦。正佳廣場啊，咁個商場都好大嘅，有成7層咁大嘅。咁我哋主要今日會玩第2層同埋第7層啦，依家帶大家去睇下。正佳廣場位於廣州天河區，其中購物中心面積有30萬平方尺。除咗好多食店，仲有好多嘢玩，例如有海洋世界、蠟像館、科學館、天文館、自然科學博物館、生態植物園、運動中心、冰雪世界、大劇院、電玩遊戲中心、鬼屋等等。總之就係多嘢玩到一個點啊！一日呢就玩唔晒。如果想集中喺度玩呢，唔想周圍走，可以預2日時間啦。我哋第一站呢，決定去咗呢個正佳生態雨林植物園度玩先嘅。Candice， 你準備好未？好。入邊呢，其實有一個仿熱帶雨林嘅植物園啦，入邊仲有好多動物噶，有一啲Candice 可能係好中意嘅動物啊！我哋係咪好期待入去呢？呢度啲飛呢係有分單人、親子同埋家庭之類嘅，我強烈建議呢出發前喺網上平台度預先訂飛，因為我睇過價錢係平啲，而且有時有做優惠，會比較划算。我哋已經預先呢上去 Trip.com 度買咗飛，咁我哋而家輸入翻自己嘅證件 number 呢就可以入去噶啦。一入場呢都好似一個森林咁樣，有唔同嘅雀仔喺度。我哋入到嚟呢一度呢，真係好似一個動物園咁樣啊！啲動物呢其實係好近嘅，大家睇下呢個白孔雀，跟住睇下，好靚啊佢個頭。我哋入咗嚟呢個植物園呢，首先就見到唔同嘅動物啦。咁其實我哋喺深圳去過唔同嘅室內動物園呢，其實暫時嚟講呢，就覺得廣州呢一個呢都幾靚喎。同埋呢，我上網睇過呢，佢其他網紅呢就教話呢度有個好靚嘅打卡位嘅。我而家帶大家入去熱帶雨林嗰度睇下。大家睇下呢個環境好似仙境咁啊，仲有個瀑布喎。照上網睇呢，應該就喺呢一個位打卡係好靚嘅，我陣間去探索一下先。咁其實嚟到呢一度呢，佢就有個地圖嘅，同埋佢建議我哋行呢條路線。咁我哋不如一陣就跟住去行啦。等我哋入去睇下魚，餵下動物先。好啊！大家睇下嗰邊呢，其實有啲豬仔啊，同埋白兔仔之類嘅。咁呢，其實呢一度呢都可以買飼料嘅。咁呢細桶呢就40蚊桶啦，咁大桶就60蚊桶嘅。哇！我哋一陣就決定要行呢個城網啦。你睇下，有小朋友已經喺度行緊噶啦。Candice， 你見到咩動物？卡比巴拉。大家睇下。卡比巴拉。晏啲應該可以同佢見面噶，我見到出邊個時間表呢係可以話有互動時間噶喎。卡比巴拉。卡比巴拉。Hello。卡比巴拉 kitchen。呢個仿熱帶雨林嘅園景真係好靚啊！喺入邊呢，好似置身於花海之中，仲可以同雀仔近距離接觸。飛過嚟嘅，睇下。我哋行完呢個橋，一下前邊就有個呢個好大嘅瀑布啦。哇！草泥馬，呢只係咩啊？哇！係啊。Hello。哇！
我哋已經玩完呢個動物園啦，咁其實我覺得咧，佢比較起其他嘅喺商場裡面嘅動物園咧，動物種類都比較多啲嘅，例如好似 Candice 中意嘅 Capybara 都有啦。咁同埋我覺得佢設計咧，其實都幾好，幾有心思嘅。佢好似真係一仿一個熱帶雨林嘅園景咁樣。咁我哋入到嚟真係覺得好靚㗎。咁我哋已經玩完啦，我哋決定去下一站。商場嘅出口咧，仲有冇得買 souvenir 嘅？大家睇下幾多 Capybara。如果中意 Capybara 嘅朋友咧，記住要行呢一度啦。大家睇下幾 cute。商場裏面仲有個蠟像館係免費嘅，入邊有好多世界科學人物嘅造型蠟像。沿途大家仲可以 scan QR code 咧，睇下相關嘅資訊，俾小朋友了解更多歷史人物嘅知識。呢一層仲有科學館同埋天文館，但係因為我哋行程太緊湊，就冇入去啦。我哋啱啱咧去完動物園都玩到餓啦，咁決定去呢間叫西貝嘅餐廳度食嘢啦。咁佢係一啲西北蒙古菜嘅，主打係食羊嘅。咁我哋都叫咗一啲烤羊串啦，同埋一啲燉肉嘅。咁我哋一陣就俾大家睇下有啲咩食啊！啲羊肉都幾腍，都幾入味嘅。都唔錯啊！冇騷味。呢度仲有兒童餐，小朋友就最開心。呢個麵呢，雖然賣相平凡，但味道比想象之中好嘅，煙煙韌韌，加埋啲番茄醬，酸酸甜甜都幾開胃。嚟到一定要試下。條魚都幾大，因為有小朋友，我哋就走啦，但依然幾香口嘅，肉質都幾滑。羊肉串呢，味道都唔錯，唔係淨係得香料味，配埋個烤餅呢，都係只係40幾蚊，都幾抵食。商場入邊仲有個恐龍主題嘅博物館。食完 lunch 之後呢，我哋決定去企鵝冰雪世界度玩。樓下嗰層呢都幾多嘢玩噶，有個叫娃娃娃遊樂城嘅地方，有超過4000平方米，好多電玩遊戲，仲有機動遊戲，好似海盜船、船長密碼啦。樓上仲有卡丁車，不過我哋唔夠時間呢，就冇去到。哇哇哇遊樂城呢真係好多嘢玩啊，有幾百款遊戲，單係賽車機呢都有幾10部，仲有啲熱門項目啦，好似射擊啊、影院咁樣嘅。呢度就係哇哇哇遊樂城啦，咁大家睇下呢，入邊有好多電玩玩啦，跟住隔籬仲有間鬼屋喎，我哋都冇發現到，不過唔知而家開唔開嘅，因為新年嘅關係啦。咁我哋呢就諗住搭呢條扶手電梯呢去玩呢個冰雪世界嘅。Ready 未？出發！我哋已經嚟到呢個企鵝冰雪世界嘅門口啦，就準備入場啦。咁我建議咧，大家咧嚟之前咧都係上網買咗飛先啦，因為我見到現場人都幾多下嘅。咁我哋上去 Trip.com 嗰度買咗飛啦，咁而家就可以好快入場噶啦。點解叫大家網上買飛呢？因為其實平台咧成日都有優惠，好似我哋預先買咗2大1細咧，都係200幾蚊港幣。如果現場買咧，就要成400蚊人仔噶，平咗好多。Candice， 你玩呢個冰湖咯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好期待點解可以玩呢？好，咁你落去睇下，你揀下。我哋踩緊呢個滑冰啊，好跣㗎，真係。我去揾下 Candice 先。控制唔到啊！呢個冰雪世界最特別係有企鵝啊，聽講可以近距離接觸。上網睇過話，星期一啲企鵝仲會出嚟互動啊！我哋呢而家決定去入邊呢就玩呢個雪啦。咁我哋攞咗裝備換咗衫先嘅。換好呢個裝備啦 ，Candice， 我哋要玩雪啦！好啊，玩雪啊，最中意嘅環節玩。你記唔記得上次我哋對上一次玩呢係喺邊度玩啊？喺觀瀾湖嗰度玩。係啦，今次我哋就嚟到廣州啦。咁我哋呢個叫做南極大冒險啊！我哋不如而家入去啦。入去啦！喂，真係有啲凍啊！喂。呢度面積有5000平方米，如果相比起深圳觀瀾湖係細啲，主要係雨雪嘅，冇滑雪嘅。不過如果諗住只係俾小朋友玩下雪都夠玩噶啦。我哋已經入咗嚟啦，咁覺得最吸引呢係呢一條冰橋嘅滑道啊！咁我哋一陣就去玩啦。Candice 而家好急不及待咁樣玩緊雪啦。
睇完激光匯演之後呢，我哋決定去玩冰橋滑道。都幾快喎，好在佢中間有啲線啫喎。幾刺激嘅，幾好玩啊！都係影唔到呢個冰雪世界呢係可以玩2個半鐘嘅，但係我哋玩咗2個鐘之後呢，好凍啊，頂唔順啊，要出嚟唞下。但係呢度呢就冇熱嘢飲埋啦，同埋佢攞水呢就冇凍水，得啲好熱嘅水，溫水都冇嘅。咁而家就等緊啲水凍少少之後先可以飲啊，因為而家實在太凍呢，好想飲啲暖暖地嘅水啊。Candice 凍唔凍啊？啱啱？超級凍啊，凍得好啊！你覺得好唔好玩啊？我覺得超級好玩。係啊，你最中意玩邊個項目？嗰個水滑梯同埋整雪。係咯，都幾好玩。啱啱玩咗個滑梯呢，其實佢2條軌道嘅。咁右手邊嗰個呢就係短少少嘅，咁左手邊嗰個長啲啦。咁如果想刺激啲嘅話呢，就可以玩左手邊嗰條滑道噶。我哋上次去觀瀾湖嗰個呢就大啲啦，同埋嗰個有得滑雪嘅。咁其實今次呢個企鵝冰雪世界呢，主要係魚雪。不過我覺得如果你想玩雪嘅話呢，特別係想俾小朋友玩下雪呢，其實都好值得嚟嘅，因為價錢都唔係好貴啦，100零蚊就一大一小嘅。咁大家如果有機會嚟廣州都可以嚟度試下啦。我哋已經玩完冰雪世界啦，但係發現呢已經5點幾6點，有啲晏啦，同埋已經有啲攰啦。咁我哋本身呢上網就買咗個熱帶雨林啦、冰雪世界啦，同埋海洋館嘅。咁但係因為而家時間唔夠呢，我哋決定最後就唔去個海洋館啊。咁因為我喺 Trip.com 嗰度買嘅，我見到佢係可以無憂取消。咁所以其實我哋而家就算買咗飛呢，我哋都可以取消翻咯。但係好彩嗰陣時我見到呢，我上網買咁啱有優惠呢。其實我計過呢係單館買係平啲，咁我就冇買聯館啦。因為其實佢有啲 package 呢，係如果你諗住玩晒咁多個館呢，有4館啊、3館、2館呢都可以咁樣買嘅，即係一啲套票嚟嘅。咁我而家呢就買咗單館呢，咁所以我就算去唔到海洋館呢，我都係可以取消翻咯。咁呢，我建議呢就大家上網買定飛嘅，因為現場買呢其實都幾多人排隊，因為其實呢個商場都真係幾多人嚟嘅。咁同埋我見呢，有時啲網上平台呢其實做緊唔同嘅優惠咯，咁所以網上買我覺得係會抵啲嘅。呢度嘅冰雪世界呢都有企鵝睇啊，真係喺商場裏面都可以睇到企鵝，我覺得好誇張啦。咁同埋呢，就算我哋冇去到個海洋館啦，咁其實我做過 research 呢，咁其實佢入邊有北極熊啦、海獅啦、海象啦，同埋白鯨睇。咁我覺得喺商場都可以睇到啲動物呢，真係比較特別少少嘅。咁另外啦，我就見到其實呢一度係真係好多嘢玩嘅。咁好似啱啱我哋去咗玩個熱帶雨林啦，跟住同埋冰雪世界，仲有海洋館，其實佢仲有運動中心，同埋有啲電玩嘅遊戲玩嘅，同埋呢個商場裏面呢，其實入邊好多食肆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我推介大家，如果第一次嚟玩呢，都好值得嚟正街呢度嘅。今集呢就去到呢度啦，下集呢，我哋會帶大家去郊外度玩，都有幾多嘢玩噶。網上呢啲人話呢，似宮崎駿電影世界嘅，大家就睇下似唔似啦。